最辛苦嘅 moment 應該係做乳酸測試嗰次係最辛苦嘅。Daniel 同我嘅高總，大家好啊，我 Nelson 啊，咁非常之開心咧，2024 Giant 嘅 Grassroot Program 咧，佢又選中咗我哋香港一個年輕嘅車手啊，咁咧佢就係呢個 Snova 嘅 Daniel 啊，咁我而家就行緊去咧上水 Giant 店啦，咁我約咗 Daniel 咧喺嗰度去見面嘅。咁我就未同佢講，佢又揀中咗入呢個2024 Giant 嘅 Grassroot Program 啦。咁我將呢封信息咧就擺咗呢個信封入邊嘅。咁我就會陣間咧同大家一齊睇下佢揭曉呢個信封時候嘅一個反應啦。好啦，咁我話咁快嚟到 Giant 店啦。咁啊 Daniel 就已經喺我隔離啦。Hello，同佢講咗咧，我有份計劃書同佢要傾嘅。咁而家就俾你揭曉啦。好，你自己睇下啦喎。係啊。咁啊，讀出嚟咯喎。讀出嚟。好。哦。呢個係 Grassroot Program。我揀中咗我。係啦。哦，2024 Grassroot Program Giant 就揀中咗你啦。哇！係香港唯一一個。哇！竟然好開心啊！開心啊！哇！其實咧，我係佢咧，我就話：Daniel 有啲大計啊，咁樣你過嚟傾下偈先。哇！哦！竟然 OK 啊！撈下先，我都唔知。俾鏡頭睇下先。呢度。中意嘛？有冇 Daniel 葉？永恆。我做唔知，我都唔知。你完全冇諗過？冇諗過。我幾驚你會發現咯呢樣嘢。未啊！我仲諗緊咩有啲咩計劃喺度諗緊。好，犀利，叻仔。thank you，多謝。好啦，咁我哋等間再見。好。西班牙見，西班牙見。嗱，送佛送到西啊！識玩咧，一定係入到機場入邊送 Daniel 機。Daniel 今朝幾點嚟機場？5點半啊！興奮到嗱，佢係9點半機啊！跟住我起身問佢 Daniel 你喺邊啊？佢話佢已經喺機場入邊啦。喺個禁區度。興奮到瞓着啊！嗱，起機之前講下對呢個 trip 有咩期望？盡力做好啦，就學嘢啦，學多啲嘢。係。5月26，佢嘅生日，呢個就係我哋呢個 Giant 俾佢嘅生日禮物啦，就 Grassroot Program 啊。正。好啦，咁啊俾心機啦。First day of the Giant Grassroot Program. Let's go! Hi, hello, welcome to everyone. So Giant Grassroots Program Season 2. We are very excited to kick off the year 2 of this program and based on the success of last year. Very happy because El año pasado fue una experiencia piloto. Lo primero es un programa que une a G&D y Ken Pharma. Pues es muy bonito que hoy han estado comiendo en una mesa redonda 7 países diferentes, ¿no? So how do you call this in your country? Una casa. Bueno, tortilla de papa. We don't have this in my country. The goal is the same, to find a group of young talents riders from different areas of the world and unleash their full potential. Hello everyone, my name is Marain Dahan. I'm Daniel Yip. Soy Pablo Paredes. My name is Lin Minzo. Hola, soy Vicente Cárdenas. My name is Aina Mutanen. My name is Garen Kelly and I'm at the Grassroots Program.喺我隔離咧就係過去呢個星期 Hong Kong Champ 咧嘅冠軍 Daniel 啦。Hello。咁啊 Daniel 你都非常之忙喎，喺呢個西班牙翻嚟之後咧，去咗咩地方？去咗日本啦，去咗北海道比賽。係啦，我今日就會去比利時啦。係啦，今晚又飛歐洲啦，跟住係咪9月跟住又飛台灣啊？係啊。咁啊，我哋事不宜遲，我哋又講下呢個 Giant 嘅 Grassroot Program 啦。你就去咗2個星期係嘛？西班牙邊度咧？西班牙表包，我喺表包嘅機場，之後就去咗嗰個，我都唔知點讀，破唔知乜嘢。然後，總之一個鎮仔啦，喺西班牙嘅鎮仔咁樣。好啊 ，Daniel，咁你又講下咩係 Giant 嘅 Grassroot Program 啊？呢個 Giant 嘅 Grassroot Program 就係揀8位嘅年輕車手啦，去到西班牙就跟一個2級隊啦 Ken Pharma 去做訓練啦，同埋呢啲測試嘅。之後過程可以俾大家知道
一個 pro team 究竟係點運作啊，同埋佢哋嘅訓練模式啊、飲食等上邊嘅嘢咯。咁啊，你係算係第二屆啦，呢個 Giant Grassroots Program 嘅叫畢業生啊，因為你完咗呢個呢個 training program 啦。咁今屆咧，因為我都有份幫你去 submit 呢個 application 啦。咁以我所知就係佢選拔嘅條件咧就難咗好多啦。佢係咪要睇埋？佢嗰邊有睇我哋嘅，叫我哋俾 training peak 嘅 data 佢啦，然後就係咯，去睇我哋 training peak 嘅訓練啊嗰啲嘢咁樣咯。咁同埋今屆咧，我記得即係 apply 完之後咧，都隔咗都幾耐嘅時間先有呢個消息啊！全世界去揀8位啦，淨係得2個亞洲人啫，咁你見到一個亞洲人喎。咁你可以講下，不如你又講下呢8位嘅同學係嚟自世界邊個國家？我嘅室友Inno 啦，佢就係嚟自芬蘭啦，之後 Vincenti 就係嚟自智利啦，然後 Milan 就係嚟自荷蘭啦，之後美國嘅係 Kelly 啦，之後台灣嘅係棉雀。然之後咧，咁你就係9月係咪環花東嘅時候？好再見到佢，會見到棉雀。第一位係佢原本要嚟，但係佢因為學校嗰邊請唔到假，就去唔到啦，所以就係7位啦。好啊，咁咧不如又講下你去之前對呢個嘅 expectation， 對呢個 program 嘅 expectation 同你去之後，你又覺得有冇咩分別或者有咩驚喜之處啊？首先我最 expect 唔到嘅就係我啲行李會寄失先啦。行李寄失？冇諗過嘅，冇諗過我嘅行李係會俾人漏咗喺瑞士啊！即係所以我去到嘅嗰2日係冇單車啦、冇衫冇鞋啦，所以係好多謝個 team 佢哋借咗部單車俾我啦，同埋借咗鞋俾我啦，等我頭嗰2日嘅訓練就可以參加到咯。然後至於我原本冇即係冇 expect 到佢會俾翻份 report 我哋咯。report 係啊，佢哋最後即係完咗最後1日嘅時候，佢同我開會之後俾翻我哋份 report 我哋啦，講我哋身體嘅嗰啲數據嗰啲嘢啦，即係我哋做咗啲 test 啊嗰啲嘢咁。成個專業車手咁喎，真係。咁佢係即係譬如你第1日開始咁，你做咗啲 test，跟住到最後1日再做啲 test 去睇下身體上嘅變化，同埋你應該係啦，佢俾翻個數，佢俾翻啲即係俾你知道自己個身體究竟係點樣咯。OK。咁你之前有冇做過呢啲類似嘅 test？我冇啊，未試過。咁你喺呢啲 test 度了解咗啲咩啊？對自己？我知道我點樣可以去訓練咯，針對翻自己個身體有啲咩不足，可以加強翻咁樣。喂，大家好啊！今日我就同 Nelson 踩車啦。你講下呢個 grassroots program 啊？呢個 grassroots program 啊，我覺得即係歐洲嗰邊啦，佢個天氣好好咯，西班牙嗰度，我覺得係真係好適合訓練咯。係，雖然佢有1日都落雨啦，但係佢真係整體嚟講係相比香港係乾爽好多，同埋踩車路線嗰方面，即係香港係無論去邊，即係除非係咁種都啦，有啲地方。如果唔係其他地方，佢會好多燈位啦，好多車啦，即係踩呢方面冇咁順暢啦。歐洲就雖然條路好爛，歐洲條路其實好爛嘅，西班牙條路，不過佢可以即係冇咩 traffic 咯，係可以 keep 住一直踩咁樣，同埋佢啲山係雖然唔係好斜咯，但係好長咯，可能一上就上半個鐘咁啊，或者上係咯1個鐘咁樣就即係好似你踩百幾車你都唔使，可能喺香港你要兜有啲地方啦，要兜啦，但係喺嗰度就一個大圈就已經百幾 K 啦。同埋又會停下燈咁樣，嗰邊就冇啊，冇呢啲情況，係基本上一出咗個城市個 town 之後就好順咯，就 keep 住咁踩㗎啦。唔斜咩？啲斜我見到你好斜喎，你影出嚟唔係有一個喺我哋一座好似環法唔知 stage 嘅一座山咧，之後我哋係西班牙嗰邊咧就唔斜嘅，但係由法國嗰邊上翻去咧就好斜咯。即係你由西班牙係踩到入法國。係啊，呢座山落咗去就係法國，之後嗰邊就係西班牙咁樣咯。哦，慘啊！前面落緊大雨，巨雨。咁啊 ，Daniel，你知你嘅隊友啦 ，Tommy 咧，就上一年就係佢都有參加呢個 program 啦。咁佢之前有冇同佢可能了解過呢個 program？有啊，我有問過佢話大概會做啲咩嘢咯，係會有啲咩測試啊、訓練嗰啲啦。但係今年同佢上年係有啲唔同咯，係啲分別係咯。今年佢會多咗啲可能即係針對翻你自己個，即係佢會俾啲 program 你踩咯，喺啲山嗰度會仔細啲咯，嗰啲即係Taylor 佢會俾你自己嘅，係唔係佢唔係俾，即係跟翻，唔係佢會俾佢全部人踩個 program，但係跟翻自己個 power 咁樣咯。哦，即係佢唔係話全部人一齊咁踩咯，係
即係咁翻自己 power， 同埋佢會可能有啲 interval 啊嗰啲喺啲山嗰度俾我哋踩咁樣咯。OK，佢寫咗個 training peak 嗰度，即係同埋我哋有做到啲可能即係我哋有一日帶 walkie 踩啦。係喎，我都見到啊，即係大家好似真係係啊打緊比賽玩法。係，然後佢就會即係嗰日就我哋練咗啲可能點樣 fitting 啊，攞個 fitting 袋嗰啲嘢啊，之後俾翻個 team 卡啊嗰啲咁樣咯。Walkie 呢樣嘢咧，玩法啊嗰啲賽啊就見得多啦。咁但係我覺得咁你用都係第一次用啦。第一次，同埋係好大聲咯，佢個耳機係校到好大聲，因為你踩嘅時候如果即係佢如果你唔校咁大聲，係會聽唔到咯。但係如果你停低咗咧，有人喺 walkie 講嘢咧，就超級大聲咯。係因為踩嘅時候有風聲。聲下。OK，好大聲。你 Walkie 入邊講啲咩？其實都冇咩，即係佢都係講下我哋踩喺邊度啦，之後我哋嗰日係踩5個鐘頭長課，5個鐘你唔知考5個鐘，5個幾鐘長課，之後就即係5個鐘 keep 住講。唔係佢唔會啊，佢係可能有啲咩，即係我哋開始練 fitting 啊，佢會講啦，之後上到座山啊會有講咯，但係大致上都唔係話講好多嘢咁樣。即係你會講話邊個嚟緊啊？去啲水㗎嘛？邊個落翻嚟攞嘢咁樣嗰啲咯，同埋講下條路線咯，即係有時可能轉左轉右去揾 walkie 同我哋講咯。哦，咁你 Walkie 你要撳掣啊，定係一講就有聲？係要撳掣。如果人哋講你會聽到，但係如果自己講就會撳掣。要撳掣。啊！你頭先咧就講到啲斜唔係好斜啦，但係我睇啲片咧都有啲隊友都出咗啲意外喎，即係如果都唔係一個隊友出一個意外。佢哋落山普遍都比較快咯，係真係用一個可能鬥車速度落啊，之後會過埋對面線啦咁樣。咁係幾快啊？係啊，係快到我都唔係好跟到，同我唔係真係唔係好習慣嗰啲大山，因為香港都冇咁斜嘅。因為唔係斜，但係好快咯，之後一個急彎，同埋佢啲因為係落好長，但係佢唔斜，但係落好長，即係可能70幾，之後就有隻急彎咁樣咯。哇！然後有一日我哋就係嗰日落翻法國嗰座大山，荷蘭嗰個車手佢就即係佢一條大直落嚟嘅，然後可能落緊80啦，即係突然間你睇唔到佢就有隻左嘅髮夾彎咁樣咯。即係我嗰下係收唔切，之後就好彩係飛落啲草度咯。如果唔係，佢應該會飛落咗山度咯。係真係哇！佢係跣胎啊，定係佢係直收唔切咯？收唔切。一出完佢盲彎嚟嘅，落緊80幾，即係突然間有隻急彎。佢一見到嗰下咧，喺爛個 break 就飛咗出去咯。係因為好急咯嗰隻彎。咁啊，尤其是唔熟嘅路啊，真係要慢慢踩。同埋仲有一日嗰個智利嗰個，佢都係剎唔切，之後衝咗出去咯。但係不過啱啱好嗰條路就即係有位俾佢走咯。但係佢哋都係拆船啫係嘛？係拆船。我見你個台灣嗰個都係一日，但係都已經落得好慢嘅，已經落得好慢。不過咧，佢個地下應該係有沙啦，即係我睇住喺後邊，佢一入瞓咗入去，之後就瞓低咗。就咁跣親啫。我都跣咗3次啦喺嗰隻彎度，差啲不過救得翻冇炒到，即係我同個台灣仔都一齊跣咗3次啦，咁就係，但係佢哋技術都變得好好咯。我見佢哋上下山喺度做 wheelie 咯。係喎，正興2個人有都咁做喎。一個係荷蘭個就踩 cyclocross 啦，之後哥倫比亞嗰個係其實已經係職業嚟啊，佢已經一隊 continental team 喺哥倫比亞。OK， 即係佢 OK， 即係哥倫比亞 continental team 嘅成員嚟嘅。係啊。咁你識唔識啊？你知有冇學啊？試咗幾下，唔係好成功，慢慢學下。OK， 你話你去到嘅時候，啲 mechanic 係咪？同埋叫我主持試嘅，個 mechanic 幫我砌完車之後，係咁讚路車好好睇咯，即係佢就係咁幫部車影相咯，係啊，即係話好靚咯部車。咩車嚟先？咁你同大家講下。有部 Giant Propel 嘅呢隻，我都唔記得咗叫咩色，但係總之係 Advanced SL。佢就問我係咪同埋佢仲有講我對粒咯，其實問我對粒係咩神借俾我，佢嗰對係一對 SL0，之後佢都話咦新嘢喎咁樣咯。新嘢嚟嘅真係。佢都喺度啲彈拎枝喎咁樣。好踩啊！係超好踩。嗱，俾大家睇下佢架車啦。嗰部 Giant 嘅 Propel。佢仲有一個喺山上面屙尿喎，原來。係啊，偷人哋屙尿喎。荷蘭仔嘅咧，係啊。咁啊，個個咧都喺度屙緊尿啊！喺個葡萄園度屙尿。喺嗰邊嘅 training camp， 即係平時訓練模式、踩嘅模式，佢哋對香港啦，佢哋會踩少，即係佢哋唔會踩咁多強度咯。佢哋可能一個禮拜踩2課強度咁樣咯，剩翻嘅都係大多數都係 endurance 咯，同埋係咯。即係我發覺踩可能長課係原來真係唔使踩咁快嘅咁樣咯。
即係反而係真係唔係話真係要好辛苦咁樣，我哋踩長課嘅話，去達到即係同一個訓練效果咁嘅意思啊。同埋你佢嗰個真係有講話係咯，一個禮拜最多都係2課強度咁樣咯，可能。但係唔好踩完好長之後就第二日先踩強度咁咯，我記得有講。即係就唔好令到自己一個身體超出負荷啦。咁即係其實佢哋都好注重即係訓練啦，但係都同時間好注重呢個休息嘅時間。係啊。咁你仲有按摩，我見到好正喎，瞓喺張床度。係啊，我哋喺第一次按摩係做完測試啦，第二次按摩就係踩完一個長課咯。係啊。咁佢嘅按摩，你之前有冇試過喺香港？冇，完全冇試過，第一次試。平時都係自己拉下筋，拉下筋，碌下腳，碌下腳。係啊。有冇瞓着到啊？就冇啊，不過都幾舒服咯。OK。Daniel 講下你喺呢個 training program 當中最辛苦嘅一個 moment。最辛苦嘅 moment 應該係做測試咯，做乳酸測試嗰次係最辛苦。What do you think it takes to be a professional cyclist? I think it takes time to become a professional cyclist. Only time? And training. Yeah, lots of training. Okay. 最開心嘅嘢，最開心我覺得係踩咗上嗰座快跑嗰座山。Daniel 同我高度跟住幾多歲啊 Daniel？ 17歲。法國最高嘅山，就環法最高嘅，不過係即係我哋喺呢個 training camp 入邊踩咗最長嘅山，之後一路沿途踩嘅時候可以望到附近有啲雪山咁樣，所以係好靚咯，嗰個畫面。嗰個就係環法其中一站嘅一個。開始係唔知幾多年嘅你講，OK，哇！呢個機會真係好難得喎，真係。然後最癲就肯定係我哋踩有一大站，即係啲羊啦衝晒落我哋度咯。係喎，真係我睇到條片咧，笑咗出聲咯喺 office。嗰個係最刺激嘅。咁你覺得你有咩可以同到啲隊友講咧？譬如有呢個機會出國去人哋呢個專業嘅 training camp 啦，咁你有咩可以帶翻俾香港嘅隊友咧，或者香港一般踩單車嘅人咧？都係勤力啲練車，勤力啲練車，然後唔好咁輕易放棄咯。我覺得係要即係，就算好辛苦都好，都要頂住。即係就要唔可以咁輕易放棄啦。咁你喺 camp 入邊其實大家都係同你同歲數啦，或者接近歲數啦。咁你覺得有咩分別啊？譬如你睇你自己，同睇人哋。我話佢哋經驗首先多過啦，即係隨便一問啦，大家可能都踩咗6年以上單車，有啲甚至可能10年咁樣啦踩過已經。佢哋所以佢哋比賽經驗都會多過我咯。佢哋喺可能特別係入彎方面係，我如果想跟到佢哋係有啲困難暫時。咁除咗經驗方面啦，咁因為你都係踩咗3年，但係你踩3年有個咁嘅成績，其實都非常之厲害啦。咁除咗經驗方面啦，可能諗嘢啊、心態啊，同埋佢對踩單車呢件事嘅睇法，會唔會有唔同咧？佢會好樂觀面對每一樣嘢咯，好似嗰個荷蘭嗰個去炒咗車，佢都會好樂觀面對下，起碼我冇死到先去咁。OK，即係好樂觀咁樣去面對每一樣嘢啦。係啊，我覺得呢種心態幾好嘅。而且都唔會咁輕易放棄啦，好似你頭先咁講。Daniel，你頭先都講你淨係踩咗3年時間啦。咁雖然短3年，你嘅成績大家都有目共睹啦。咁然後你嘅年資可能比較少啦，咁經驗都少啦。但係你作為一個出過去，譬如西班牙呢個Giant 嘅 Grassroots Program 啦，一個 training camp 啦，2個禮拜啦，再去咗唔同各地去比賽啦。咁你覺得由你呢個年青人嘅角度，年青嘅車手嘅角度去睇咧，你覺得香港嘅單車呢一行啦，呢個運動咧，有咩可以做得更好咧？即係由你嘅角度去睇咧，因為你出過去啦，咁你見到人哋點踩啦，你又可能你會對比到你自己嘅能力同人哋嘅能力啦。我諗可以多啲比賽，如果有多啲比賽，我覺得會幾好咯。即係大家可以喺比賽入邊攞多啲經驗咁樣咯。所以係多啲比賽就幾好。即係你覺得每一場比賽你都會可能全力以赴去，都會學到啲嘢啊。即係更加了解自己同埋我覺得係可能
即係點樣踩嗰場比賽啊，嗰啲都可以學到多啲，點樣準備嗰場比賽。即係透過呢啲比賽啦，再去提升自己啦。咁即係你就覺得香港可能尤其是鬥車嗰紮啦，如果有多啲比賽嘅話，就可以大家都一齊進步咁樣，一齊進步喺本地咁樣去玩。咁你頭先都有提過finisher 啦，即係上一屆嘅 finisher 都有嗰個台灣嘅選手啦。有陣時都會同我哋一齊去踩咯，不過佢會自己就有啲 program 踩咁樣，但係即係踩完之後就會繼續同。即係佢哋都會用你喺西班牙嗰個 training centre 定係？佢哋唔係，佢哋會出去踩咯。佢哋都係住喺個 team flag 嗰度，但係會出去踩咯。即係會見到佢哋。係啊，佢哋 team flag 係成日都見到啊，喺嗰座操練嗰座山都會見到佢哋啲隊員咁樣咯，喺度練車。哦，即係你住嘅嗰度係同，係就係，因為我見到你，我以為你住酒店嘅。係酒店咯，就喺個 team flag 隔離嘅。哦，就會見到真正 Continental Team 嘅選手啦。咁當中就有嗰個台灣 Pro Team 嘅選手啦。咁當中就有嗰個台灣選手。咁佢又係同你一齊去訓練啦，定係有陣時都會之後佢都會有陣時我哋會同佢食嘢咁樣咯。哦，咁佢有冇同你分享啲咩經驗啊？或者佢都係他們比很多賽，都係話佢鬥得多車咁樣。即係可能比賽嘅次數啦，跟住訓練嘅方式有啲唔一樣啦，食嘢嘅方式比較講究啦，跟住可能佢哋會睇好多 data 啦，去了解你自己身體，去再針對翻咁樣，做一啲係強化啊，或者一啲嘅調整咁樣。咁你又覺得呢樣嘢就應該係最大嘅分別啦。咁你會唔會推介你啲隊員去 apply for 呢個 Giant 嘅 grassroots program？會啊！你有冇諗到其實今年係揀中自己嘅？冇，真係冇諗過。今年真係冇諗過，因為我諗住可能都係17歲咁樣，未必會揀中我。即係都係可能年紀都細啲啊，跟住經驗又未夠。咁啊，其實你都真係比好多人好幸運啦。當然你都有你嘅實力啦，即係好似我頭先咁講，全世界8個得2個係亞洲人啦，咁你就係其中一個。咁第二位就係你頭先講嘅連澤，係啦，台灣嘅選手啦。可以 show 下你嘅水壺先，呢個咩嚟㗎？紀念品。呢個應該係 Tommy 攞翻嚟嘅。呢個應該都係 Tommy 攞翻嚟，因為我嗰2個已經跌咗啦，比賽嘅唔緊要。喺香港 Champ 嘅時候，喺香港 Champ 嘅時候跌咗一個，喺北海道都跌咗一個。咁啊好啦，咁啊 Daniel 就翻嚟香港啦，喺呢個 grassroots program 2個禮拜之後啦。咁啊話咁快咧，你今晚又要飛比利時啦，就去第2個 training camp 啦。咁你不如講下你對呢2個禮拜 Giant 嘅 grassroots program 嘅一個總結啦，一個感受啊。好多謝 Phoebe 啦，創立咗呢個 grassroots program 啦，所以係俾我一個機會去西班牙踩2個禮拜啦。亦都當然好多謝 Brian 同 Jeff 喺世界各地咁樣揀中咗我啦，所以係好難得嘅經驗。即係特別係喺我一去到嘅時候，我又唔見晒啲行李啊，都係 Jeff 幫我去同 team 嗰邊去趕啦，就去到多謝呢2個禮拜嘅照顧咯。多謝 Team Sofa 一直嘅以嚟嘅訓練啦，同埋教練到拍波，由一個肥仔去到一個咁高大嘅，嘅 Hong Kong Champ 係嘛？我記得你睇嗰陣時，你仲踩 Giant 嘅 Propel。係啊，嗰陣時入隊係踩 Giant 嘅 Propel，黃色、藍色、黑色嘅，係啦 Rim Brake 嘅，跟住你係一個肥仔嚟嘅，就係好多謝晒咁多人咯。因為呢2個禮拜嘅入邊學咗好多嘢啦，無論係訓練上啊、飲食上咩都好，都學咗好多嘢，所以好難得嘅經驗嚟係。係啊，多謝。好啦，咁你要俾心機踩單車，加油，都要讀好啲書啊。係。咁我哋下次見啦。好，拜拜。It's my first time riding a disc brake TCR, and the feeling of it is very good. Like the uphills is very light. The bike is very light, so I like it. I'm taking this back to Hong Kong.